識江山咧嗰啲地下黨員，但係佢經過讀過香港大學，亦都係經過咁多次直選洗禮之後，佢係拜西方民主呢一套。最重要嘅係睇漏年紀。因為你而家呢個年齡咧，去到2017咧，你好鳩老噶啦。阿田少一樣啊，七張嘢嘅喂，人生70古來稀啊，仲去選特首唔係啩？喂，而家咧佢哋係一定要培養啲50幾嘅，唔能夠太老嘅。你起碼可以做2屆嘛，就算做2屆做到60幾啊，50頭最好啦。即係變咗咧，你要睇翻個年紀先得噶嘛。即係譬如何年三咪有篇文話可能係一個陰謀啊，幫阿田少鍍金啊。你都唔認識共產黨？呢啲完全冇可能，因為咧唔識阿習近平本身曾玉成同埋阿田少咧就已經係年紀太大噶啦，咁所以咧肯定唔會。而家咧根本共產黨培養咗咁耐，由2000年好似係2000年啊，定係揾阿松嚟做財政司，已經係培養咗做特首。其實97年回歸之前，其實阿松已經喺佢哋個 list 嗰度。佢其實一向都係自己人嚟㗎，阿松不嬲都係自己人嚟嘅。咁你諗下啦，大陸嗰個佢主權基金黑石咧嗰個 Blackstone 翻到大陸同大陸合作，跟住同個大幕就揾阿松出嚟，因為佢哋係信呢個人啊嘛，呢個係自己人嚟嘅嘛。呢個即係根正苗紅。呢個係根正苗紅啦。咁樣我哋即係阿田少咧，實在好有義氣咧，自由黨都瓜硬啦，都講錯嘢都出嚟攬晒啲箭啦。咁有錢佬佢覺得即係有時佢覺得條氣係啊，腰骨要挺直。冇錯，啃唔落咁啊腰骨挺直，揾錢都唔使趴喺度做緊。係啊，咁樣即係田少嗰啲似咩咧？英雄本色嗰度啊，狄龍做嗰個大佬啊，所以我哋咧臨完呢節之前咧，我哋點隻歌俾佢，《當年情》張國榮嘅。笑聲在為我送溫暖，你為我注入快樂強電。輕輕說聲，漫長路快要走過，終於走到明媚晴天。聲聲歡呼躍起，像紅日發放金箭，我伴你往日事重現，輕輕叫聲，共抬望眼看高空，終於青天優美為你獻。擁着你，當初溫馨再湧現，心裏邊童年稚氣夢未污染。今日我與你又是肩並肩，當年情，此刻是添上新鮮。一望你，眼裏溫馨已通電，心裏邊從前夢一點未改變。今日我與你又是肩並肩，當年情再度添上新鮮。像紅日發放金箭，我伴你往日笑面重現。輕輕叫聲，共抬望眼看高空，終於青天優美為你獻。擁着你，當初溫馨再湧現，心裏邊希望未
上新鮮。一望你，眼裏溫馨已通電，心裏邊從前夢一點未改變。今日我與你又是堅定當年情，再度添上新鮮。身當飯食，我哋最積極。hkpeanut.com， 我係趙善軒。政壇風雲，網台爆發，飲紅酒，食花生，戒芒果，保平安。造反無需大字報，只要炮打司令部。炮打司令部主持 Tony Choi、黃浩銘、索羅 B。哇！即係嚟到呢個第二節嘅炮打司令部啦，即係呢個拜完阿田少之後，冇辦法唔講啦，689啦，係咪先？咁啊，早排咧佢有個驚人嘅偉論，係啊，早排個驚人偉論咧就係好犀利喎。佢講話呢個14K 啊，即係14,000蚊中位數嘅收入嘅人，就話咧其實咧就係香港唔應該有公民提名，如果唔係咧呢個過一半嘅人咧都係14K。14,000蚊每月收入嘅人咧，就會變咗傾斜落去嗰度，咁就會香港變咗福利主義。嗱，我當初我一睇個標題咧，我喺度諗啊，我話有冇搞錯啊？你梁振英不嬲揾開聖母同老身㗎啦，點會關咩事？俾咗14K，原來我睇錯咗，即係揾14K，係即係咁佢揾開嗰啲大社團㗎嘛，做嘢。梁振英當時參選做低阿唐嘅時候，佢扮晒係即係為基層打拼。係喂，唔係啊！佢另外一樣嘢喎，另外即係有個邏輯嘅推演啦，就話呢啲就係會傾斜落去啦。咁之後講咧冇幾多去講啊，喂，宗教體育嗰啲冇經濟貢獻，我哋都擺落去呢個嗰個4大界別嗰度，證明我哋嗰個係均衡參與，係嘛？佢咪其實係咪冚親個頭咧？唔係嗱，令到我諗起一樣嘢，即係佢有個邏輯推演，就係覺得就係即係起碼直覺上覺得咧。月入低於14,000蚊嘅人冇經濟貢獻，即係因為佢樣樣嘢都所以你冇提名權，你其實冇乜資格投票嘅。不過而家已經叫皇恩浩蕩啦。喂，咁不如咁啦，你不如畫條拉啦，揾少個8,000蚊嘅拉嘅活摘器官啦，仲好啊，係咪？攞啲器官去賣咁啊？咁有經濟，咁有經濟貢獻，咁有經濟貢獻咯。係，不過都投唔到票。嗱，你見嗰啲和尚啊，嗰啲你覺得佢冇乜經濟嘅咩？識智慧啊，乜鬼嘢嗰啲支持共產嗰啲和尚咪拉撚晒活摘器官啦。喂，唔係喎，活摘器官都唔係啊！你唔知最冇，你知唔知咧？剝埋塊皮賣。唔知，喂，你都唔知啊！咁樣講喎，冇經濟貢獻咧，最冇經濟貢獻係咩？係咩？最冇經濟貢獻咧，即係有一個女人，乜太？佢唔係乜太，梁太係佢阿梁太咧含辛茹苦，即係紮住紮腳布，孭住幾廿磅膠花，養妻即係養屋企，走嚟走去咁樣樣。梁太就冇啦嗱。因為咧，如果你大家都有邏輯知啦，嗱，梁太冇交稅都好明顯。唔係，通常咧佢一定冇低收入。嗱，以我角度去睇，嗱，你膠花走嚟走去，孭住膠花走嚟走去咧，好似地盤啲紮鐵咧，你通常走嘅轉數多咧，你收嘅錢多啊嘛。但係咧，你孭住膠花走嚟走去嗱，因為咧通常咧正常嚟講嗱，譬如我哋奧運咧跑100米嗰啲咧，通常跑得快嗰啲個腳板大嘅。你揸住隻腳揸住好似唔知3寸金蓮咁樣咧，你跑得點快咧？你跑得唔快嘅話咧，來回次數唔多嘅話，你孭住個膠花一定揾唔到食，一定係揾得少噶嘛個次數，係咪先？嗱，所以咧，當年咧嗰個孭住幾廿磅膠花走嚟走去咧，供書教學咧，養屋企嗰個咧，
一定冇經濟貢獻咧，佢又冇呢個選舉咧嗰個選舉個提名權係咪？係啦，因為佢紮腳嘅關係咧，佢個交易成本高啊。係啊，係啊，揾唔到食嘅佢係。除非咁樣樣，除非佢攞嗰個紮腳呢個紮腳布攞嚟咧整奶茶，絲襪奶茶咧唔得，一個新嘅商機，創造個新嘅潮流叫做紮腳布奶茶，哇！點啊？新嘅商機，然後係幾千萬、過億、10億嘅企業咁樣翻嚟，咁我就話佢勁。喂，但係最尾咁先有提名好啦，辛苦啫咁樣。係啊，咁嗱，我哋咧呢個其實炮打司令部咧，其實係一個愛國節目嚟噶嘛，我哋好擁護阿習總啊嘛。阿習總講咩咧？係唔能夠否定改革開放前30年，即係佢其實咧覺得支持文革。文革嗰陣時有句好出名嘅，叫做老子英雄而好漢，老子反動而混蛋，係咪先？嗱，即係講個血統論，呢個叫血統論。咁如果當日揸住紮腳布孭住膠花走嚟走去嗰個人咧？如果佢係冇呢個選舉嗰個提名權係嘛？係嘛？冇經濟貢獻，咁你跟住同嗰個梁振英咧，你都絕對冇啦。係，佢係混蛋咯。係啊，佢佢絕對混蛋，佢乜雜㗎？係咪？其實佢都冇㗎，佢經提委會㗎嘛。唔係啊，佢有得提名權咩？係啊，啱啊。所以佢係冇㗎，佢覺得係 OK 嘅咁樣。哦係喎，佢唔係四大提委會喎，四大界佢自己唔係提委會㗎嘛，四大界別係冇佢係俾人提名㗎嘛。係啊，呢個撚屌。唔係四大界別咧，係冇呢個膠花物流業㗎。係啊，所以呢個根據咧，呢個即係我哋好擁護文化大革命㗎嘛。其實警察都根據呢個文革嘅血統論就唔得。警察都冇㗎嘛，係嘛？係佢黑腳，佢老豆做黑腳㗎嘛。山公差唔係黑腳，佢咁講啊！佢話佢咧當年咧，我睇翻啦，我哋即係一個愛國節目嚟噶嘛，我哋攞翻咧即係大公報啊！今日咧我睇翻大公報，2012年定13年有大公報講佢屋企啦，係咪先？佢話哇，以前隔離啊有啲好好見到啲同學都屋企都係做差佬，但係咧佢好多玩具玩啊，原來佢有收貪污收個片嘅喎，佢老豆冇一個清廉嘅人。佢老豆因為喺港督府嘛，收乜鬼嘢錢啫？錯啦！你點知佢老豆？你老豆係蠢，你老豆咧唔識得成立一間公司，然後再揾呢個外國嘅 UGL 咧，就賣咗佢啲資產，然後收中間幾千萬。有咁叻噶，佢老豆移民咗去英國先啦，幾時有梁振英出世啊？係咪先？係啊，即係所以佢唔係佢而家你睇翻咧，佢當日咧講嗰啲嘢咧，嗰啲叫做佢老豆好清廉嗰啲，好好笑。唔係同芒果女一樣搬咗龍門嘅啦，算啦。呢個算啦，呢個都知道佢係唔認數嘅人嚟啦。喂，咁啊講完呢條冚家產啦，唔想再提佢。係講冚家產，我哋好擁護習近平啊嘛。近期咧就有紙牌啊，係啊，即係講啊。即係擺喺習近平呢啲佔領區嗰度，咁啊有啲本土派講啦，即係最快擺呢個紙牌嗰個咩啊？嗰條撚屌叫金英，係咪先？擺呢條撚屌叫金英咧左膠咧，但係咧點樣樣喎？屌走咗佢啊嘛！屌走咗，但係本土派嗰啲人咧，本土派有幾個撚屌咧，就攞個紙牌出嚟就賣245蚊個喎。咁啊即刻迅速有兩條柒碌咧就話認購喎。咁我見到喂，你賣不如我賣啊！屌你，我賣195啦，平你。